平時我哋早餐啊、下午茶啊、宵夜啊、平民嘅燕窩啊，平時經常即係我哋嗰啲腸腸胃胃唔係咁好嘅，消化唔係咁好嘅朋友，你哋去搶一搶呢一個嘅銀耳。嗰銀耳有燜燒杯送嘅，佢我尋晚佢話同我講過一下，佢話嗰冇辦法嚇，因為個燜燒杯咧，燜燒杯就好少，即係剩翻唔好少。咁咧就佢話咧就得20隻燜燒杯俾我嘅啫，銀耳我就有，但係燜燒杯得20隻。嗱，我俾大家睇睇先嚇。我大家平時食開嘅銀耳嚇，呢個係有機嘅銀耳，同你講一講先。89.9咧就係平時得個4罐，今日呢度咧應該係有5罐俾到我哋噶啦。有機嘅銀耳好靚嘅，我哋叫做平民燕窩。平時你哋去嗰堆洗手間唔係咁聚財嘅，即係啲腸腸胃胃唔係咁好嘅朋友，你哋想知即係食一食呢個，包括你老公食煙仔嘅，腸腸道道各方面嘅，營營養養嗰份想好嘅，食銀耳。講真嗰句，呢個叫做平民嘅燕窩，對身體個好處就係呢樣嘢嘅嚇。所以各位朋友，嗰隻杯靚唔靚啊？嗰隻杯質量非常之靚。其實講真一句，真係好靚個杯。我今朝早自己都係咁樣，好唔好？有20份。我先上，你哋先搶，搶完我再講啦。嗱，我先講，今日89.9，我上咗呢20隻杯佢啦，華哥。20隻嗱，我等我數3、2、1，因為我公平啲。首先89.9有呢一個嘅到手5罐嘅有機銀耳，另外送埋呢一個伴侶，再送一隻燜燒杯304嘅。我而家未打得開，因為我自己焗緊早餐，我今日早餐都未食。因為我唔知道師傅唔開播嚇，仲有刷都送埋俾你。咁啊，呢啲禮物得20份嘅啫，你哋拼手速好唔好？嗱，我嗌3、2、1，幫我上一上呢個產品啊！好嘅，就得20隻杯拍晒就冇噶啦。得20隻杯嗱，講真，裏邊係咁樣，係304嘅隻杯出邊啊，304嘅杯，我去商場睇過啊，閒閒地啊都要30-40蚊，有啲人買50-60蚊一隻杯，係1斤裝嘅。我倒出嚟俾你睇睇好唔好？倒出嚟俾你睇睇，嗱，自己搶一搶啦，上咗架啦嚇！呢一個嗱咁樣倒出嚟，裏邊就咁樣噶啦。我今朝早餐我都未食，我真係唔怕講嘅。呢個89.9到手又係嗱，呢個杯送埋俾你噶，呢個係不鏽鋼嘅呢個不鏽鋼304嘅杯嚟嘅，得20份，得20份，自己去搶一搶好唔好？因為只有今日嘅啫，因為平時我哋想買都買唔到。嗱，哇，咁搶得咁快嘅喂，唔好點解搶得咁快嘅？剩翻17份，係剩翻16，剩翻16。因為呢個杯佢嘅質量係真係好好嘅，佢係好厚身嘅。你平時因為銀耳咧入邊有我哋嘅銀耳多糖，我哋平時屙唔出啊，或者我哋嗰啲營營養養唔夠啊，你都可以去食佢嘅。冇錯，而且係好方便嘅，你忽一羹仔落去，放落個燜燒杯，加啲伴侶落去焗10分鐘就可以食噶啦。大人細路都好嘅，仲有平民燕窩咩咧？想靚嘅，皮膚好嘅，想自己消化好嘅，對於腸腸道道好嘅，仲有老公食煙仔嘅，經常咧即係話覺得好似想食啲嘢就唔想食得咁油膩嘅，呢個係有機嘅銀耳，係有機嘅銀耳，同大家講一聲啊，唔甜嗱咁樣嚇，你可以攞翻去阿櫻桃，你試一試嗱，我俾罐你。